辛苦先嗌到我個 friend 咧過嚟咧買，因為有啲直男咧，啲男人咧就係咁噶啦，永遠咧都唔中意 shopping 嘅，永遠咧都係等啲老婆仔女咧去買嘢俾佢哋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唉，我講咗好耐，喂，都已經去咗溫泉區啦，係咪先？去咗咁遠啦，咁陪一陪我去嚟一嚟呢個歐麗，我買少少嘢都要啦。咁同埋咧，有時有壓力噶嘛，香港人係要幫你啲朋友、幫你啲同事買美妝噶嘛，係咪先？而家咧，我連咧呢幾日咧，我嚟咗呢個日本4日啦，都未買過美妝咯，係咪先？我自己都要買翻啲潤唇膏啊、眼藥水噶嘛，係咪？咁咧完全咧就係未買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dam 啊。咁而家咧就落住雨啦。咁咧而家咧我咧就去到呢個 shopping time 啊，仲要到咧。其實咧經過2日咧就去咗呢個浸溫泉之後咧，就覺得其實都好休閒好盛啦。但係咧，作為一個購物狂嘅 Adam 咧，係唔可以唔買嘢嘅。所以今日咧係特別要求咧我 friend 咧嚟呢個深谷 Outlet， 就係呢個埼玉縣最近㗎啦。如果你由呢個東京市中心嚟咧，咁啊大概係個半鐘頭到咧，咁有專車可以嚟到呢個 Outlet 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超級大嘅 Outlet啦。我睇嗰啲資料咧，就有呢個咧138萬尺，應該係138萬尺，冇錯。咁咧係超過呢130個品牌喺度嘅。其實咧而家咧係凍到抽筋嘅，真係。我覺得咧應該而家係接近0度咯。但係 shopping 係唔可以阻擋 shopping 嘅熱情咧，係唔會阻擋我嘅冷感，係唔會阻擋我 shopping 嘅熱情嘅。OK， 係啦。咁似人呢啲係啦。咁其實咧就可以搭巴士咧就過嚟呢個 Outlet 都得嘅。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入去睇下咧究竟有咩好買先。佢咧有一個紅色區同綠色區嘅。咁就有唔同嘅選擇啦。一入到嚟呢個門口咧，就見到大大嘅 Marc Jacobs 啦，就有一個 Marc Jacobs 俾你買嘅。有呢個 Boys 啦，呢啲比較成熟啲㗎啦，呢啲。如果真係中意 Armani 嘅衫都 OK 嘅，但係近年 Armani 啲嘢咧就太過成熟咯，亦都冇錢買啦，係咪先？其實 Armani 就有啲太成熟啦，就唔好啱我啦，係咪先？都係有興趣睇嘅，因為啲數啲嘢都靚嘅。其實今日咧最好咧就係咧冇乜人啊，冇乜人理我，可以咧就拍多啲呢個嘢。我唔係好中意呢啲咁嘅運動鞋類型咯，麻麻地呢啲運動鞋類型，搭咩唔啱我嘅 style 啊呢個。但係都 OK， 都係700蚊度，都幾抵。佢前面有啲超特價，可能得翻1-2對喎。我睇下有冇嘢啱先。呢個再9折，哇！呢個好靚呢個。呢對500蚊再9折喎，即係400零蚊啫喎，都合理嘅呢對嘢。有啲女裝啲嘅。喺香港呢度賣呢個貴啲喎，喺香港賣600零蚊啫呢個系列。喺香港咧，我成日都會睇到呢個系列嘅。呢個系列嘅。連卡佛同埋呢個IT 都係會有經常入到呢個系列嘅 U327系列啊。咁喺呢個連卡佛咧同埋呢個 IT 咧都有得買嘅。咁其實咧呢個都 OK， 呢個都但係咧佢咧因為佢係驚皮，我試過咧買一個淺色嘅，一個白色同埋米色咧，着2-3次就污糟咗咯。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寧願買個深色好啲。點我買唔買好嘅？而家諗緊。呢個未見過呢個新系列。都幾好。頭先其實嗰度都幾靚喎。530咧就係新系列嚟嘅，咁就係上年。其實咧有啲似係叫咩啲 Balenciaga 嗰啲款咯。我個人就麻麻地。其實佢黑色都幾靚嘅呢個，我都想買嘅。但係都係600-700蚊度咯，都合理嘅呢個價錢都。好咯。我諗緊究竟我買唔買好啊？而家呢個晏啲一係試一試啊。咁我再入去睇下先，因為咧我要等埋我個 friend 先，我個 friend 咧晏少少先入嚟。好啦，咁啊 New Balance 就係咁樣啦。如果我依家試鞋，我就再俾大家你睇一睇點樣試法啦。但係咧好可惜